我都鼓勵父母咧，應該強化自己嘅力量，學多啲嘢，但係唔係抄人哋啲嘢，唔係 copycat，唔係模仿。最近咧喺一個講座裏邊咧，有一個好嘅問題，都令我諗咗好耐。就係現代人，梗係身邊好多朋友啦，個朋友都係對你好，先俾啲意見你。但係有陣時咧，佢哋俾你嘅意見咧，你唔係好想收嘅。原因係點解咧？可能佢教得佢仔女好好啊，佢個方法喺佢仔女身上係行得通。但係如果你照抄佢個方法擺落你自己嘅仔女嗰度咧，可能最後啲仔女唔鬼睬你添。所以有陣時喺教細路仔方面咧，都幾束手無策嘅。如果淨係聽專家講嗰啲嘢，有陣時又真係好似好高大咁，自己都做唔到。問自己啲朋友壓落嚟嘅方法咧，有陣時係變成壓力，都未必幫到你。咁所以如果你問我最好嘅方法係乜嘢咧，就係你一定要有自己嗰一套。你作為仔女嘅父母咧，佢跟你嘅時間係最長。講得難聽啲，由佢便便、食飯、帶佢去玩、供書教學，其實所有嘢都係你嘅，時間都係你嘅，同埋最重要嘅，佢有住你嘅基因，你應該睇到佢嘅特色。所以我都鼓勵父母咧，應該強化自己嘅力量，學多啲嘢，但係唔係抄人哋啲嘢，唔係 copycat，唔係模仿，而係望住你嘅細路，帶住個好奇嘅心，啊，點解佢會咁做咧？佢諗緊啲乜嘢咧？佢而家發個脾氣，係咪因為我哋夜咗食飯咧？係咪有啲嘢佢想要我冇俾佢咧？向認真睇到我哋嘅小朋友嘅特徵，然後用啱佢嘅方法去幫佢，點都好過純粹係靠專家或者一啲好熱心嘅長輩或者好熱心嘅朋友，將佢行得通嘅方法壓落俾你，到最後不但止做唔好，反而會令到你覺得自己不如人，越嚟越冇自信添。做父母最重要嘅係相信自己做每一樣嘢都係為咗仔女好。可能有陣時做得唔啱，咪修正咯，修正咗再做好，你就會係一個好好嘅爸爸媽媽㗎喇。